到啊，我問下昌哥冇覆啊，睇下冇覆我個。我打呢一名冇人聽，我 check 下阿昌有冇人覆。好啊，好。好啦，拜拜。打邊名我聽下。聽咯。有冇 iPhone 電話？啊，個大大隻嗰個咧？冇，我俾啦，繼續。昌哥，阿龍啊，阿咪啊，係，我想要周先生個密碼。咁佢攞到鎖匙啊，就喺邊度入啊？喺停車場入啊？係。我而家見到個鎖啊，9383可能冇，9383開唔到嘅。等緊。8393開到，跟住喺呢度入啊。即係行翻去街嗰邊，馬路嗰邊。最大一條鎖匙，好啊，跟住放翻入嚟。好，收到你，唔該晒。
Thank you so much. Bye-bye.